呢個啱嘅。好耐冇見喎，最近點啊？都係咁啦。但係好似有啲唔同咗喎。係嘅，對愛情有啲新嘅睇法。哇，咁我要聽下喎。我淨係想玩女仔，以為自己情場殺手啦，有時肯定咧佢搭秘書女朋友快過，真係兩個禮拜換一次。但係如果今日所有我中意嘅人都走咗，或者我當初應該聽你講，珍惜佢，珍惜每段感。喂，我 OK 啊，我頭先傾緊嘢，係啊，我一個嚟揾你，你想去邊啊？哦，好啊，陳寶退有冇睇啊？好睇啊！我中意戲入面嗰個男主角。嗰個男主角，我覺得配角做得仲好喎。會啊，嗰個衰人。係咩？我因為今晚我哋食飯再睇第二套咯。好啊。等，佢呢個咧唔知點解由呢個國家跟住轉到呢個國家，跟住又周圍轉咁樣，點解嘅呢個？簡單㗎咋。咁一係你幫我做咗佢啦呢個，我都唔識做，唔係後面呢版啦都唔係好識做，幫我搞掂佢啦。好啊。等陣仲有一盤。呢我唔記得帶喎，因為我遲啲再俾你啦，你幫我做埋佢啦。好啊。我去一去洗手間。好啊，拜拜。我喺前面等你啊。喂。做咩事啊？點解喊嘅？原來你都唔中意我嘅。唔啱啦，你喺邊啊？我而家過嚟揾你啊！我喺屋企樓下啊。好啦，我依家過嚟揾你啊！記得嗰時有個才子張阿秀，讀書叻，又對經濟學有研究，第時拎諾貝爾獎都冇問題啦。但係咧，阿秀就為咗你啊，狠狠咁派咗個人卡俾佢啊！世間末日，是愛根本不需大氣氛，悄悄付上情，原來平凡都可。私はアリ。你搞咩啊你？阿秀，你明唔明？對呢個世界，你可能只係一個人，但係對於我，就係一個世界。我知你係好好人，但係真係唔啱我，不如做朋友啦。因為你唔夠高咯。人哋阿傑係小美加傑嘅人，你係咩啊？你唔好咁啦。咁喺嗰陣好似咁求其就話要同阿秀同居，好似真係有啲唔係好。好彩阿秀嗰陣時有堅持自己原則咋，如果唔係俾你食咗都唔知啊！喂，不如搬出嚟住。嚇唔好啦，點解嘅？同居咪曳曳咯。咁我哋都一齊咗成個月啦，就算真係一齊做咩問題啊，我哋都咁了解對方。但係教會唔俾喎。2013年啦，邊個做信耶穌㗎？咩年代啊？依家講清楚啊！你係咪真係中意我㗎？係啊，但係我唔使講，你諗清楚先再嚟揾我 ，OK？ 喂阿傑，其實以前咧同阿秀一齊呢個時間，我真係覺得係開心嘅，不過就我放唔低以前嗰啲感情，所以到咗最後唔單止傷到我自己，仲傷到我自己。嗰陣
陣時阿秀真係好中意同好信你㗎，有人話你同第二個女仔出街，佢點都唔信啊，仲鬧到嗰個人狗血淋頭，但係點知你最後都係令佢咁失望。最緊要你同我企喺度，你個人渣！你唔係同阿秀一齊嘅咩？你而家同嗰個女一齊，呢個一腳踏兩船。你幾搞笑嘅喎！我而家同邊個一齊關唔關你事啊？我一個搭機船又關唔關你事啊？你兵嚟嘅咋？你有咩資格話我啊？我依家就同阿秀講，你咪同阿秀講咯，你覺得佢信邊個啦？喂，點解你同呢個女人一齊㗎？呢個女人邊個嚟㗎嚇？唔係啊，我哋冇嘢，你信我啊！我哋冇嘢啊！你講乜嘢？講咩啊？唔係信我，我哋冇嘢啊！之前我聽你講嗰啲基督教價值觀，我覺得同當時嘅社會風氣相比之下，我真係覺得好老土。但係經歷咗咁多次失敗之後，或者可能即係最老土嘅嘢先至可能係最啱。一個負責任嘅愛情，總係奠基於男女雙方係咪可以共度一生。一個負責任嘅愛情，總係指向婚姻。唔理最後結果如何，戀愛過程中一定係以婚姻為標杆，以婚姻為戀愛嘅指南針。放鬆補習先啊，拜。得得收，唔記得嗰句嘢講。你個人渣！